結構對稱嘅字。有冇人知道有啲咩字屬於結構對稱嘅字啊？我知。暴虎同學，大同鐵，話同中都係結構對稱嘅字。魚呢個字都係屬於結構對稱嘅字，佢雖然右邊有凹，左邊冇，不過結構對稱嘅字係講緊中國文字字形結構上嘅對稱，就唔係數學上嘅對稱啦。大雄，你又講一個嚟聽下。老師啊，我其實唔係好知咩係結構對稱嘅字啊。就係啲字左邊同右邊一樣，你攞塊鏡擺喺中間就可以照出字嘅另一邊啦。激死我啦！全班得我一個唔識答，胖虎同小夫仲要當眾笑我。我今晚就去查字典。我返學啦。大雄，你今日咁踴躍嘅？我想向同學介紹結構對稱嘅字。好啊。以上呢啲字都係結構對稱㗎。一個夜晚嘅時間，佢分到咁多字出嚟。大雄好認真啊！只要肯努力就會成功㗎啦。你仲學過邊啲結構對稱嘅字呢？不妨喺下邊留言啦。